早晨啊，大家好啊！我今朝羅賓就去呢個森林公園，台東嘅森林公園。今朝喺台東森林公園嘅上空呢，就見到每幾分鐘呢一架戰機飛過，大概8點鐘個時間。我係鄉下佬嚟嘅，第一次見到戰機喺頭殼頂飛過。佢連續幾分鐘飛一次咁樣飛咗幾架。因為台灣呢係一個島嚟㗎嘛，咁所以呢就係見山同海呢就係好靚嘅。咁我哋鍾意睇海同埋海山嘅人呢，咁就覺得都 very good。森林公園呢度呢叫做花架通道。咁穿過呢個花架通道之後呢，咁其實有3個湖嘅，咁啊琵琶湖啦、鴛鴦湖啦，同埋呢個活水湖，咁啊3個都拉個長線啦，咁啊跟住呢，其實呢度好近海嘅，咁啊跟住呢3個湖行呢，就行到去海邊啦。咁入咗買咗門票喺正門入咗嚟之後呢，咁就跟住喺度兜啦。咁但係呢，去到中間或者去到尾嗰段呢，就冇嘢攔住。森林公園嘅琵琶湖啦，嗰個就琵琶湖觀景台啦。好容易就唔覺意蕩失路㗎啦。好靚嘅一個湖。想坐喺度睇，唔捨得走啊！因為咁嘅機會第一次睇到。呢度叫做海洋劇團。呢個台東森林公園呢，好近海嘅，咁所以呢，就可以沿海邊行埋去呢，就有個海洋劇場啦。呢度有啲我唔知點解叫做劇團啦。咁啊，隔離一個叫做海洋廣場嘅劇團，我諗佢係即係搭好晒嗰啲一個個嗰啲木嘅堆啦，咁做火咯，咁喺度練習啦，然之後喺廣場度表演。咁啊，呢度就係廣場啦，廣場嗰個位置啦，相隔唔係好遠嘅啫。咁就一望無際嘅呢度海。係台東森林公園嘅海洋劇場。咁行完呢個海邊森林廣場之後呢，咁啊行返入去入邊睇個湖啦。呢個係台東嘅森林公園嘅綠水湖。大家都發覺我呢好多係相嚟嘅，咁相呢，咁我又唔想話，因為佢時間呢停頓好耐嘅，咁所以呢，我就大概係剪咗3/4去啦，咁所以你見到會比較流暢，好多相。但係呢，如果你話真係睇呢，睇到你好悶。台灣呢有呢個Ubike，即係 Uber 嘅單車啦，叫做咁啊有得租嘅，咁啊通街都好多單車啊、電單車啊咁租嘅，可能方便佢呢度嘅環境啦。咁就嗱呢度呢個公園呢就有埋呢個吉普車租嘅。頭先我點解會強調話喺大概係去到尾嗰啲呢位置呢，可以行返出路邊呢咁樣冇嘢攔呢？就因為呢，我就係遇到個咁嘅情況啦，就係我行到去尾嗰陣時呢，就有其實冇嘢攔住嘅，咁啊行咗出去啦，咁啊路邊點解會咁做呢？因為我想話行返條捷徑呢，返去門口嗰度，然之後就再去第二個景點嘅。我通常一個習慣呢，就係睇咗 GPS 之後呢，我就會選擇呢，就係步行嗰度嘅。咁啊步行嗰度呢，咁就如果係30分鐘啊嗰啲，我毫不考慮，我就會行㗎啦。呢度係山海鐵馬道，唔知係乜。
GPS 咧通常都係適合揸車啦，咁步行咧，如果有啲地方係冇人行過嘅咧，咁就佢只不過係利用衛星教你點行啫。但係好多時咧，太罕行嘅地方咧，就通常都會間唔中會搞錯嘅。所以咧行下咧，行咗30分鐘咧，都行唔返去門口嗰個位置啊，咁所以就蕩失路啦。咁就去到一個好偏僻嘅地方，咁啊跟住見到個警察叔叔啦，咁啊揸住架好細架嗰啲警車，咁喺路邊啦，咁我問佢啦，咁佢又叫我行返轉頭喎，咁我梗係唔係好想啦，咁佢就好人啊，咁佢就話車我去車站，咁我就沿途咧同佢有傾有講，非常之好嘅一個體驗啦，因為我第一次搭警車。嗱，呢個係台東嘅體育館，咁就係棒球，呢個係棒球場地嚟嘅。咁就去到火車站，咁啊急不及待就走咗嚟呢個以前嘅史前文化博物館啦。台灣同埋其他東南亞國家咧都一樣噶啦，咁啊經過石器時代啊，咁啊跟住落到嚟咧就近呢幾代嘅就呢幾個世紀嘅都係以部落嘅為主啦。咁而台灣嘅咧就有最主要係有好阿美族啦，就比較係喺邊個位置就係有咩部落啊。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睇下就可以去維京度睇下啦。咁啊，主要呢度係啲石器時代嗰啲武器啊，同埋啲農作物嘅工具啊咁樣啦。忽然間諗到題外話啦，咁其實咧呢個台東嘅火車站咧，就佢嘅位置咧就唔係喺正市中心嚟嘅，因為咧之前咧佢嗰個火車站喺市中心啊，跟住有呢個巴士啊啲配套嘅，但係而家咧搬咗嚟呢個新嘅車站之後咧，咁唔再係市中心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喺市中心度住而又想話搭呢個火車嘅話咧，咁就要因啲時間咯。跟住咧，我哋呢個展覽咧，我哋睇到呢個玉器風華啦。咁啊，玉器咧就其實喺古時咧都已經好興㗎啦。咁就好多博物館都有睇嘅啦。咁玉器咧，通常我哋分軟玉同埋剛玉，即係剛硬嗰個剛啦。咁就軟玉咧，通常就係適宜雕刻啊，好似中國玉啊嗰啲咁樣啦。咁就而剛玉咧，其實咧我哋叫佢做翡翠㗎啦。咁啊，翡翠咧就係就比較硬啲啦，同埋晶瑩剔透好多嘅。唔知喺呢個地區係啲石比較多啲定係咩啦？咁就佢哋用啲石棺嚟做一個下葬嘅方式，其中之一啦。同埋咧，佢呢度咧都好多嗰啲好大嚿嘅石啊、巨石啊，咁啊其中有一嚿咧就係挑個人像啦，咁啊喺巨石公園度會見到㗎啦。咁我會都去到之後，我都會介紹俾大家睇下啦。其實呢度台灣咧好多部落㗎，即係記都記唔晒啊。咁同埋佢每個部落咧或多或少啲唔同嘅嘅紡織啊，或者係同埋佢嘅本身有啲咩風俗啊，有少少唔同嘅。咁跟住咧就去到最後咧，就睇埋呢個國際古埃及嗰啲全世界啦，嗰啲古代嗰啲建築物啊，同埋佢嗰啲容器啊，同埋佢嘅各式各類啦。咁嗱呢個就係巨石公園嘅模型啦。咁同埋咧佢就點樣喺山上邊咧將嗰啲巨石搬落嚟嘅情況啊咁樣啦。咁就放喺巨石公園嗰度啦。呢個史前博物館咧就
都幾偏僻下嘅，咁車咧都唔巴士啊嗰啲都唔係好到嘅，咁就而且有一個站咧叫康樂站咧，即係火車嘅，但係都唔係好方便嘅。雖然佢咧就幾分鐘咧係高鐵嚟嘅，咁幾分鐘咧都可以去台東，但係咧就好少車嘅，咁啊變咗咧就大家要去嘅話咧，咁就或者 call 車啊，如果人多咁啊會比較好啲嘅，搭的士去。其實呢段片咧就係講話點樣喺山上邊啲部落點樣好辛苦咁搬咗嚿巨石落嚟。其中嗰個展館咧就係國際友誼館啦，咁就同佢有友誼嘅國家咁啊大家嘅友誼啦，同埋大家交換禮物啊咁樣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嗰啲我睇佢係非洲嗰啲部落啦，咁可能大家部落與部落之間咧有啲親切感啩。好啦，講到漁船啊咁樣啦，咁就漁船咧，我喺呢度睇到咧，佢啲漁船咧就除咗一個風帆之外咧，一隻之外咧，側邊咧有個平衡位嘅，咁啊即係拉出嚟之後咧有一個架，嗰個架咧就等隻船唔好反轉嘅。呢個比較可能我少見多怪啦，咁我覺得又增知識啦。呢個巨石公園咧，其實就係喺正博物館嘅側邊度嚟嘅啫。咁就上到去上面一個壇啦，咁壇上邊咧就有一個巨石，就係佢哋喺山上邊千辛萬苦搬落嚟嘅，好高下㗎嗰啲個碎石。我諗如果冇機器咁搬落嚟，都幾係嘢㗎。我4點幾鐘晏晝等到成6點幾鐘，差唔多成個幾兩個鐘先落返嚟台東呢個火車站，跟住就行夜市啦。呢度係舊火車站嘅側邊啦，咁就市中心啦，就台東嘅公車嘅轉運站啦，咁就呢度係賣乾貨嘅，咁另外一邊咧行5至10分鐘咧，就另外一邊就賣濕貨嘅，叫台東夜市啦。呢邊就乾貨嘅。